蘭特準備抌啊！咁啊呢邊右邊成條直線咧115碼嘅界外球咧，好似呢個咧呢個實爆嘅夏蘭特咧就炒晒嚟做咁啊，全部佢抌嘅。誒個角度幾靚喎，但係巴里斯鏟翻過嚟右手邊 follow 再哎呀，出得界啦，斬得比較難睇啲啊！呢個波。咁啊，亦都係佢哋嘅領隊咧，奧神咧，將6號 follow 咧擺落去右中場嗰個位置方面咧，嗰個作用咧都好奇怪。巴里斯頭先可能鏟嗰個波之後咧，個膝頭哥揈一揈啊！唉，真係慘啊！屋漏兼逢夜雨真係。唉，頭先個鏟個波落地咧就鬼跪膝頭哥咁啊，拉啲韌帶啊，或者軟骨挫啊，哎呀，真係要出場睇睇添啊！可能真係必須要軍醫睇睇啦，即係話頂落去㗎，唔得啦，呢下啦就呢下啦。哎呀，自己跪啊，自己跪。可能咧巴里斯咧就經過軍醫咧埋去睇睇之後咧，可能真係唔掂喎。出啦，真係唔掂啊！阿布隆尼入替啊，阿布隆尼就好似係效力呢個咧就係咧帕爾馬㗎嘛？冇錯，阿布隆尼效力帕爾馬咁啊，但係佢未換之前，我一心咧估佢會換呢個文洛迪。翻嚟打翻呢個蒸路夫，但換阿布隆尼落嚟咧，阿布隆尼咧就唔係蒸路夫嘅位置嚟嘅喎，中堅嚟。係啊，佢中堅位置嚟嘅喎嚇，咁即係換嘅話咧，就同呢個哥斯達古達兩個咧睇下點樣分啊，定係話將呢個馬田尼調入中間咧，亦都試過馬田尼包翻中間㗎，咁啊睇睇佢點樣擺法個位啦。咁啊，始終都係有一個好肯定，就呢個咧一定係後衞換後衞㗎啦。